啊，嚟緊中秋節想食咩味月餅啊？是但啦，咁中秋節得唔得閒？不如一齊去玩？趕住翻工啊，再講咯。小心啲啊！浩然，你有 OT 啊？係啊，冇計啊！呢個 project 真係到 deadline 咧，今日點樣都做埋佢嘅啦。咁使唔使幫手？我唔使幫啦，次次 code review 都麻煩你，今次我自己搞唔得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你真係要幫手出聲啦喎！喂，仲有啊，你睇住個時間啊，唔好太夜走啊！好啊，輝哥，你翻屋企先啦，我仲埋喺度走噶啦。嗱，咁我走先噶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仔啊，返工攰唔攰啊？仲喺公司？記得返屋企食飯啊！我翻嚟啊！我翻屋做樣嘢先啊。好啊，轉頭再叫你啊。仔，食飯啦！好啊，等我一陣啊，等我改埋呢度個 program 攞出嚟。仔啊，啲飯凍啦，快啲出嚟食咗飯先啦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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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仔，你好似好攰咁嘅，記得要多啲休息啊！得，遲啲瞓啊。係啊，啲月餅券咧就係到期啊，你聽日幫我換咗佢啊！得，OK 啦，聽日搞。仔啊，你睇下個燈籠抹乾淨啦，你話擺喺邊度好啊？你自己決定啦。但係我想同你一齊佈置啊嘛。咪都話自己決定。喂，係陳生。哦，嗰係啱先份 quotation，係，quotation 冇問題係嘛？哦，OK，啊，個 item 要加第三個，係 OK，唔該晒，係，好，唔該，係冇問題，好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掛住同個客講電話。呢個問題嗰個 project 嗰個 coding review 嚟睇下。哦，好。不過你開頭呢幅畫係？我個女細個嗰陣時畫嘅，佢嗰陣啊鬼死咁黐我，佢仲話以後大個啊要同我喺間屋度一齊住添喎。個 program 得啦，可以照去啦。好，唔該曬輝哥。記起呢個燈籠係細個同媽媽一齊做嘅，不，我哋要修復好佢。
喂，輝哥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知唔知燈籠嘅修復方法啊？我咧唔小心將屋企個燈籠整爛咗啊！咁啊，可以試下嘅。我聽日得閒，你攞過嚟啊。好啊，唔該晒啊，咁我哋聽日見啦。呢個燈籠仲有冇得救啊？哇！呢啲咁嘅史前古董，哇！我細個嗰陣時先玩嘅啫噃。嗱，有冇得救咧？其實咧個骨架係還好嘅，嗱，大個咧個身硬得太嚴重啦，要再整過。你有咩諗法？我唔知喎，輝哥，我淨係識寫曲嘅啫喎。話時話啦，做咩咁着緊個燈籠先？女朋友嘅？唔係啊，同我媽好重要嘅嘢嚟嘅。哦，咁啊，咁樣要加翻你最擅長嘅嘢上去啦。一陣咁樣，嗱，另一陣個幕就係呢一度。OK，跟住之後，我哋就裝喺呢度，明唔明？明啊，明啊，明啊。咁我哋照做嗰啲，開始。咁樣呢度先落嚟先，好。呢個識用啊嘛，呢個。用呢個。冇，呢個冇，呢個好啲，呢個好啲。咁樣，咁樣。哦，好咁樣啲。OK，好。老豆，就嚟中秋節啦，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蓮蓉月餅啊！另外嗰日你唔好煮啦，我嚟煮啦。平時你都好攰啦。我個女啊，平時做嘢都好忙㗎，不過咧佢都會翻嚟幫下手㗎喎。過時過節嗰陣啊，仲會準備晒所有嘢添㗎。咁啊，對唔住啊，之前喺屋企發你脾氣，整爛咗呢個咁重要嘅燈籠。傻仔，你將佢變得更靚，仲靚過之前。咁不如我哋出去試下個燈籠啦。好啊。